金沙廣告入面嗰朵玫瑰花咧，我而家識點接啦。真係咪一張金沙紙就接到㗎？梗係啦，嗱，示範俾你睇啊。好啊。嗱，首先咧搣咗嗰個貼紙，嚇。咁咧就留翻陣間用嘅。嗯。跟住咧就開咗嗰個朱古力啦，但係小心啲唔好搣爛。得。跟住攤平張金紙，粒朱古力俾我食啦。好粒件係你啫。嗱，咁跟住咧，將一個邊咧就接埋嚟。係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接個三角形。再然之後咧，呢個邊又係接埋嚟喎。跟住喺右手邊就可以開始接個花心噶啦。咁呢一路接埋嚟嘅時候咧，如果想即係逼真啲啦，做到玫瑰，就將嗰個邊咧係反出去嘅。咁咧就做到好似個真玫瑰咁樣樣啦。明白。咁一路咁樣捲埋嚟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攞翻頭先嗰個貼紙，喺呢度黐翻上去，做塊葉，咁就得㗎啦。犀利喎！真係一張金沙紙就搞掂咯。係啊。